開咗就係咁樣一粒噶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Leo 啊，今日咧又會同大家開箱啦。咁喺開箱之前咧，都提大家，記住咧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，subscribe 嗰陣時記住撳埋隔離個鐘仔喎，一有新片嘅話咧就會通知大家啦。好啦，咁今日咧見我咁樸素，點解咧？今日開箱開啲咩咧？就係呢一個。呢一個係咩嚟嘅呢？好啦，咁呢一個呢，其實呢一粒等於係9份嘅透明質酸嘅成分濃縮喺裏邊，咁所以呢，佢話連續用6日呢個皮膚係得到呢好有效嘅改善，咁我就會連續用6日睇下個效果係點樣啦。嗱，咁呢一盒裏邊呢，其實有6粒噶啦，咁所以見到呢而家係咩都冇搽嘅，咁點解呢？因為呢我要試呢一個。咁咧佢係點樣用嘅咧？其實你會見到啦，佢咧係咧攞咗嗰個爽膚水滴落呢一粒嘅精華，超濃縮精華之後咧搽上塊面，之後再搽面霜咁就可以噶啦。咁就要連續用6日嘅。咁我而家就試下佢嘅效果係點啦。咁我當然咧就會有埋呢個咧水分測試機，咁睇下咧用咗嗰個水分或者緊緻度會唔會有分別啦。好，就係呢一個。就呢個水分測試機，咁啊試下佢個效果係點樣。咁就好多謝我表妹幫我買嘅，係好難買嘅。好，咁今日呢就係第1日，咁我就試下個效果先。咁我就會用我用開嘅爽膚水，呢個酒粕爽膚水。好啦，咁我而家開啦。係啦，開咗就係咁噶啦，咁就每日用1粒。而家係第1日，咁呢個就係咁樣噶啦。好啦，咁然之後咧，我就會開咗呢一個，開咗就係咁樣一粒噶啦。好啦，咁然之後咧，我就倒個爽膚水上去啦。咁咧佢即刻溶晒，見唔見到啊？佢已經溶晒啦，溶晒之後就變成咁啦。好，咁然之後咧。就推開佢，咁就喺上面咯。你嘅感覺咧係好容易吸收嘅，同埋咧佢一啲都唔腍嘅喎，好啱咧香港嘅天氣啊！呢個感覺非常之好，我印少少喺眼先，好快吸收晒啦，已經吸收晒啦。咁然之後咧，我試下用嗰個水分機、水分槍，咁啊試下咧，究竟佢個水分係有幾多啦？嗱，笑口嘅話咧，即係代表個彈力非常之好。咁佢有56% 嘅水分同埋18% 油分嘅，咁所以表現係幾好嘅。咁我試下連續用6日，咁睇下個效果係咪會更加好啦。好啦，個結果出嚟啦，咁所以基本上咧佢個效果都係 OK， 但係未至於我理想中咁好嘅，因為我以為咧佢有9倍嘅 collagen 咧係會喺水分嗰方面會更加好，但係我又覺得好啦，咁所以今次咧測試嘅結果就係正常嘅護膚品嘅效果啦。咁中意呢一段片嘅朋友，記住 like 呢段片啦，同埋 subscribe 嘅 YouTube channel。subscribe 嗰陣時記住撳埋隔離個鐘仔喎，一有新片嘅話咧就會通知大家啦。下次見，拜拜。